大和尚慈悲，各位法師慈悲，各位居士大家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大家請放掌。咁我哋今日呢，就8月15抱佛，係啦，好多人呢都問啊，佢話其實點解佛教都拜月光嘅呢？其實係咪迷信嘅呢？咩嚟嘅呢？咁樣。咁所以其實你大概會留意到咧，我哋叫做中秋嘅抱佛法會。抱佛咧，我哋細個嗰陣時咧，師傅講話抱佛抱佛，我哋真係以為咧，每人攬住一尊佛咁樣先叫抱佛，係咪？初初係諗住咩叫抱佛咧？定還是係即係有得拎下抱下定係點嘅咧？咁其實抱佛嘅意思係點咧？抱係普遍個抱啊，其實就意思係普禮十方諸佛。咁我哋趁中秋嘅嗰個嘅法會裏邊咧，其實進行抱佛咧係因為兩個意思。我先以欲勾牽啊，後令入佛智。好啦，就話說咧，好多大德都講，唔知點解中秋抱佛嘅話咧，你喺嗰個法會裏邊，你所祈願嘅願望都好多時會圓滿嘅。咁個原因其實係嚟自於啦嚇，相傳有兩件事嘅。第一件事咧就話我哋會拜月光菩薩。咁其實咧就話原來月光菩薩咧就係釋迦世尊喺因地嘅時候嘅其中一段事蹟。咁佢就啱啱就叫月光，佢個名就叫月光。咁佢嗰陣時做國王嘅時候咧就發過一個願，佢話凡係如果眾生問我要求啲乜嘢嘅，我有能力嘅，乃至到捨棄我嘅身體頭目髓腦，我都會圓滿佢呢個願。咁原因係乜嘢呢？佢嗰期行菩薩道嘅時候呢，就話呢一個係我行檀波羅蜜嘅修行。檀波羅蜜指係咩？丹拿係啦，布施波羅蜜嘅其中一種修行。通過布施去到啦，可以斷除自己嘅執着、慳貪、我慢等等，希望可以盡快圓滿佛果嘅一個途徑。咁佢話修檀波羅蜜，希望可以圓滿佛果。咁嗰陣時咧，當然啦，就人哋問佢攞乜嘢，佢都俾乜嘢。咁啊，你知嘅啦，實係有個對家噶嘛，係嘛？對頭人提婆達多嘅過往生就問佢攞乜嘢咧？要命。咁佢俾唔俾咧？佢都俾。咁即係話其實佢個感恩嘅心咧，仲話佢唔係嚟找茬嘅，係因為佢想成就我財物乃至到其他嘅一啲嘅衣服啊、食物等等咧。我都能夠捨去，但係呢啲全部都係身外之物。有人能夠圓滿我呢一個嘅菩提道嘅一個修行嘅話咧，我非常感恩。佢用感恩嘅心去布施生命出嚟。咁所以咧喺呢個係月光王啊，我哋曾經有一期嘅漫畫有出過係咪？月光菩薩啊嘛，係啦，月光菩薩呢件事咧，咁就係喺你喺漫畫裏邊，你可以再翻查嘅嚟睇翻。咁喺呢件事裏邊咧，就會引致到咧，日後好多人都會覺得就係你向釋迦世尊去祈求你嘅一切願，因為佢喺因地嘅時候，佢已經行檀波羅蜜，希望眾生都會能夠一一如願。又好似我哋一般話，我哋過堂嘅時候咧，念結齋，結齋即係回向啊，去回向俾施主檀王。我哋希望係點呢？如果你今日為咗善嘅利益嚟布施嘅話，我都希望你後必得安樂。咁因此喺成個嗰個嘅拜月啦、抱佛嘅法會裏邊呢，其實係先你有一個嘅願心，然後啦，你都知道 Maslow 咪有個 hierarchy 嘅，最底層嘅就係你基本上嘅所謂 basic needs， 可能係生活上邊嘅，再高層可能係情感上邊嘅等等。你未能夠圓滿嘅，所以你根本冇咁樣嘅暇滿去修行。喺密教裏邊，所謂暇滿嘅意思係點咧？你根本冇咁樣嘅資源，冇咁嘅資糧，你冇得閒嚇，為咗糊口嚇，為咗要解決自己心靈上面嘅種種問題，根本你係唔會去拜佛嘅。你一定係有一啲嘅所謂嘅可以空出嚟嘅時間同埋資源，你先會去學佛。咁因此呢，我哋而家都明白有眾生係可能有啲世間嘅要求，無論係話細路仔可能係基本嘅身體啊、學業啊，或者你大啲啦，去到工作啊、事業啊、人際啊等等，呢啲嘅願求你都可以提出。但係當然啦，我哋就話啦，我哋以菩提心作為呢啲願求嘅基礎。我哋今日有呢啲願求，唔係因為貪心，
係因為我冇咁樣嘅圓滿，我世間嘅各種嘅嗰啲基本嘅需求都唔能夠圓滿嘅話，咁我請問有乜嘢辦法仲可以學佛呢？係咪？淨係話今日如果中秋老細唔放你，你都冇辦法啦。係啦，或者唔放早你都即係冇咁叫做咩咁開心啊！即係禮佛嘅時候你都覺得搞錯啊！真係係咪趕頭趕命先可以嚟到？你有一種唔同嘅嗰個嘅感覺啊，你一種嘅比較圓滿定係冇咁圓滿嘅嗰種學佛嘅心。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部分。第二個原因呢，就係我哋會拜嘅時候呢，同月光最有關係嘅呢，就係喺東方琉璃世界嘅月光遍照菩薩，好熟咁樣個名。其實佢做咩嘅呢？好似又唔係好清楚。就話説話，藥師佛有兩個脅侍，即係幫佢手嘅嚇，一位就日光遍照，另外一位月光遍照。你去睇嗰啲佛像，其實唔係好分到。藥師佛喺正中間嘅，好多時呢，喺個菩薩嘅頭頂，佢嗰啲瓔珞嘅時候呢，有啲人就將佢畫個圓咕碌，有啲人就畫一個呢側邊嗰個啦，另外一邊就畫個好似一個新月咁樣，你就知道哦，原來日光遍照同埋月光遍照。咁原因係咧，藥師佛其實有個願心，就係話凡眾生嚇，除咗12大願之外，其實佢話眾生有好多係基本嘅世間嘅需求。譬如話就係你所講嘅，你基本嘅可以分為兩大類嘅啫嚇。你講穿咗，你又話係法師我都識啦。兩大類係乜嘢咧？第一樣咧就係消災，另外一樣咧就係延壽增福，係咪？咁其實你係呢兩個願求嘅。咁而話藥師佛明白眾生有呢啲需要，咁但係你要修行佢嘅法門，你先可以第一消災。咁所以佢有藥師咒咯，盡量去幫眾生滅業障。好啦，第二啦，你要增福又點呢？佢又有藥師咒咯，同埋你去供養藥師佛咯，念佢嘅聖號去恭敬禮拜藥師佛等等。咁所以話月光遍照菩薩亦都明白眾生有呢個需要，佢嘅願心同藥師佛一樣，都希望令到眾生第一消災，第二可以增福延壽。咁故此你陣間你自己一路去拜願嘅時候，你第一嘅願心係咩呢？我一定要講一啲竅門先得嘅。要話俾大家聽嘅就係，一日你嘅惡業你唔消除嘅話，你係唔會有最好嘅辦法同埋最好嘅最多嘅機會去俾你去增福。咁所以我哋一路拜嘅時候呢，第一個嘅步伐嚇，你要求自己嘅係希望真係生起慚愧心。知道其實我都係嘅，因為業障嘅緣故，所以啦，我哋有種種嘅唔同嘅苦患，可能係身體嘅，可能係心靈，可能係工作，可能係等等其他嘅。咁如果你有呢種心嘅時候，我哋先可以消災，因為災其實就係惡業嘅惡果。你唔通過去滅惡業嘅話，你係冇辦法可以消災。菩薩唔係就咁話幫你消災就可以消災。係佢俾方法你要運用呢種方法，好似就係佢而家喺度證明你懺悔啦。你喺佢面前，我哋成日都講最好，佢唔會將我哋嗰啲醜事去揚出去。但係我哋嗰種感覺就係因為咁，你咁好，我哋更加唔想瞞你。有乜嘢嘅，我哋好似盡訴心中情，話晒俾佛菩薩聽。我過往做過呢啲惡事，有啲我唔記得，但係我而家都知應該都唔多好嘅，因為我而家有種種嘅苦果，我可以推斷我以前一定係做過啲唔好嘢啦。咁你咁樣去生慚愧心、懺悔心。而第二個 step 啦，因為你罪滅啦，所以福先有機會生起。就好似咧喺佛經裏邊佢比喻係咩呢？啲田啊，你有雜草，你係種唔到好嘅穀出嚟，你一定要掹咗啲雜草，就好似滅咗業障啦。你而家去種穀嘅時候，你先將你嘅願心一一喺佛菩薩面前，我將佢許諾出嚟。我想點樣咁？但係你都知㗎啦，我今日發咗呢啲願，呢啲願幾時圓滿啊？就靠你係唔係由今日開始，你不停去做善嘅福德因緣，去將呢一種善果去催熟。喺佛經裏邊，好多人有聽過就係善種子落咗嘅，佢日後會有善果出嚟。種子往往係細嘅，個果不嬲都係大㗎啦。咁但係點解咁細嘅善因你可以有個善果？我就話原來你喺當中你賦予咗兩樣嘢。第一個就係你一般所講嘅，我哋賦予有幾多嘅善嘅因緣喺當中。
善因緣即係話你俾幾多條件佢，如果種嘢嘅就係你俾幾多陽光、幾多水分、幾多肥料佢。咁我哋一般就講啦，你想呢個願心圓滿嘅，你賦予佢幾多善業去作為一種助緣。而第二啦，最勁嘅嗰個善業嘅助緣喺邊度呢？其實就係你嘅所謂 psychological power， 你嘅心力。就好似地藏經點解有較量布施功德？你如果你做嗰個善業嘅時候，根本唔能夠令你心情上邊有一啲起伏或者有啲波瀾，即係做咗你都唔覺嘅，唔記得嘅。咁你當下你俾佢嘅所謂嘅精神上邊嘅力量固然係少，即係好似買支旗10元8塊，你記唔記得上個禮拜有冇買旗啊？你記得咁可能即係俾唔少噶啦，係嘛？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唔記得，依稀可能有買過咧，星期3定係星期6我唔知，咩團體你更加唔知。但係如果有一日啊，你見到一件善事你好想做嘅，譬如話起廟咁樣，起一間廟，然後啦你而家就知道佢爭一個因緣，佢就係原來爭個塔未起好，個塔咧就連工包料200萬。咁好啦，你去籌措嘅時候，或者你拎咗200萬出去，都唔係細嘅數目嚟。你自然喺你嘅心靈上邊嘅力量所泛起嘅波瀾就會大。所以你投放落去嘅時候，可能第日總之你見到塔形嘅物品，你就會記得當年啊！如果唔係我200萬係咪？邊有個塔啊？哇！真係好歡喜啊！哇！呢啲起廟嘅嘢唔係成日都有因緣嘅。哇！我做到啊！我好感恩。咁你就係，總之我凡係記得嘅，我就已經賦予佢所謂嘅心靈上邊嘅業力，因此有一日因緣成熟嘅時候，你嘅善果先不可思議。咁而家最好啊，你喺佛前發願，總之日後你一見佛菩薩嘅時候，你就記得我嗰日我發過呢個願。當然啦，你發得嘅嗰啲願，唔通你真係寫張 list 咩？係咪？我爭個番茄啊，爭2棵菜啊，又或者我今日咧行嘅時候發覺真係行得唔係幾順啊，我想要對新鞋，你唔會講呢啲咁臨審嗰啲嘢。你發得嗰啲願一定係對於你嚟講，你覺得係我係暫時有一種最必要嘅需求，我希望我有善嘅福德因緣，令到我呢個願心圓滿。咁所以你發呢個願之後，你先會去用力去為佢去投放一啲善嘅因緣落去，令到你嘅願圓滿。咁所以呢個先係拜月嗰個嘅成個嘅願心，呢個係世間嘅。咁但係到最尾啦，唔好意思啦，我要講第3個原因，點解會話喺中秋嘅時候我哋會拜月呢？其實呢，最主要係因為中國禪宗喺中土嘅興盛。你陣間唱一個叫《月宮讚》嘅時候，佢裏邊有，佢就喺禪宗裏邊咧，好多時就會用月亮去比喻真理或者佛性，即係自己嘅覺性。係啦，成個天空都係黑嘅，淨係個月亮先係光嘅啫。當你一路拜嘅時候，如果我哋話好似一個金字塔，一般信徒喺度追求緊嘅就係一啲嘅所謂 basic needs， 但係有多啲人佢嘅追求係點呢？我而家有啲暇滿啦。我想有意欲修行啦，修行嘅願心係我希望完成佛果，或者我希望解脫，我希望成佛。好啦，你就以嗰個自己嘅覺性作為目標，一路拜嘅時候，其實就係一路投放緊一啲善因緣，希望我有一日我哋會自己彰顯自己嘅佛性。因為世間我哋知道夜晚黑係代表我哋有煩惱啊嘛，咁但係你自己嗰個嘅月亮你幾時見到呢？其實就在於你幾時抬高頭。個月亮嘅不嬲都喺度噶啦，你幾時望到，幾時唔望到，你有冇因緣咯？而家佛法佛經就好似有人指緊呢，喺嗰度咁樣嗱，真係真人真事。而家我哋成日都做啲咁嘅嘢嚇，指人哋去攞嘢嘅時候呢，啲人就會話邊度？佢淨係研究你嘅手指，即係好多人而家學佛都係讀好多佛法，但係其實佢都唔知道原來佛法教你嘅係想你得到嗰啲嘅善嘅。或者一啲福德資糧，甚至乎係令到你可以明白自己嘅覺性，彰顯嘅覺性。其實呢個係最深層嘅意義。咁我就希望大家嘅嗰個願心，可能就係投放喺我願解脫，或者我願我同法界眾生都能夠同登覺岸嘅願心，係由一步一步咁樣去自己教育自己，或者你去影響身邊嘅人，去教育埋其他人。咁啊，所以我哋今日中秋嘅法會呢，我講多啲係因為陣間一開始我哋中間唔休息噶啦，
去到普佛，去到拜願嘅時候，你要自己記得啊，原來有呢啲嘅內涵，我自己要發心要發願，記得嘅，咁我哋就一路一路做。咁所以咧，拜願嘅內容其實係3個部分嘅啫。一咧就係本師釋迦世尊，好多時我哋懺悔祈求都係佢。頭先我講月光菩薩啊嘛，係咪？咁然後啦，我哋就拜消災延壽藥師佛，希望可以消災，希望可以增福。咁最尾就會係拜月光遍照菩薩，其實個內容都係喺呢度。咁然後就唱埋月宮讚，就功德圓滿。咁我哋祝願呢，大家罪滅福生，再少吉志，一切嘅願心呢都能夠果遂圓滿。阿彌陀佛。